第三類接觸機。係咩嚟㗎？好少見咁嘅法寶，應該點操作？操作完又會點呢？都係算數啦，唔應該亂咁搞其他人嘅嘢，咁就唔啱嘅。喂，你唔好亂搞啊！哆啦 A 夢，你呢個人成日都係咁噶，明明唔識用又亂咁嚟，次次都冇好結果，搞到一鑊泡。吸取下教訓啦，大雄。記住千祈唔好亂搞啊！我就係要亂搞。冇反應嘅，咩事都冇發生喎，乜咁無聊㗎？哎呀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我明啦，呢個係召喚 UFO 嘅法寶嚟啊！咩話？你話可以召喚到 UFO 啊？大雄又是喺度亂作古仔啦！等陣睇你仲夠唔夠膽話我作古仔？係啦，上次我屋企隻貓之路突然間喵喵叫，於是我過去睇下究竟係咩事啦。點知UFO 真係嚟咗！消失咗！我講嘅嘢係真嘅啦！犀利啊！以後如果想召喚 UFO 嘅話，隨時同我講。可能電視台同報紙好快就會嚟揾我做訪問嘅啦。覺得悶嗰陣就撳下啲掣，跟住 UFO 就會好快出現，好好玩啊！UFO 喺度飛一陣之後就會走，真係玩幾多次都唔會覺得厭啊！想我幫你開罐頭貓糧？你嗌得我咁急，搞到我即刻飛過嚟。算啦，真係冇你收啊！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，辛苦你啦！你可以返去㗎啦。都話咗你可以返去，走啦！我過嚟呀！好痛啊！其實你唔使專登喺我屋企降落㗎，呢度地方咁細。外星人！嚇，佢同我講嘢。Oh, hello, thank you, goodbye。睇下你做嘅好事！哆啦 A 夢，呢件法寶個名叫第三類接觸機，喺未來世界都係啱啱發明咗冇幾耐嘅機器嚟咋。哦，外星人收到佢發出嘅電波，無論喺幾遠，都會坐住 UFO 飛過嚟。好犀利呀！呢個外星人真係好多嘢講喎。過嚟先啦！你要注意下你嘅態度啊，因為人哋係喺幾百光年以外嘅星球山長水遠飛過嚟噶。咁又點啊？之前曾經試過有人隨便召喚外星人，結果激嬲咗對方，差啲造成星球大戰啊！星球大戰？總之聽下佢講咩先啦。翻譯工。
佢問之前一直叫佢過嚟嘅人係咪你喎？吓？歡迎你今日大駕光臨我哋屋企啊！我哋真係覺得好榮幸啊！我叫做哆啦 A 夢啊！我身邊呢個人叫大雄。佢話佢叫哈魯巴魯，嚟自星球遙遠星啊！吓？佢喺度講緊咩啊？佢話佢都唔想講，但係來回地球咁多次，用咗2億yen有錢。2億yen？佢話佢食下飯俾你叫咗過嚟，有事快啲講啊！吓？但係我冇事揾佢喎。而家太遲啦。佢話唔好同佢講，你叫佢過嚟淨係為咗好玩啊！咁嘅話，佢好嬲咁話，遙遠星嘅宇宙艦隊咁耐以嚟都冇打輸過，一次都冇。睇嚟佢心情越嚟越差咁啊！總之我哋想請你留低食餐飯，慢慢休息下先啦。覺得肚餓嗰陣就會變得特別敏感噶啦。要諗辦法氹佢開心，送佢走啊！大雄，快啲幫哈魯巴魯先生捏下膊頭啦！好，我即刻練。係咁，膊頭喺邊度喎？是但邊度都得啦。好，我幫佢練啦。大雄啊！一啖飲晒佢啦。即管添飯啦，嚟啦，慢慢飲。佢讚地球啲食物好味啊！太好啦，我去攞多啲過嚟。啊，已經冇晒似樣啲嘅食物啦。你做咩啊？啊，媽媽，快啲講！唔係啊，我咁做係為咗地球嘅和平啊。你又至執野貓野狗翻嚟啦？啊？搞錯啊！我唔理呢隻係海獅定係海豹，總之我哋係唔會養佢嘅。佢話要即刻通知遙遠星，叫佢哋派宇宙艦隊攻打地球啊！等一陣啊！今次大件事啦，地球要滅亡啦，都係因為你啊！點解咁嘅？求下你再考慮下。我哋求下你啊！佢睇落好似好開心咁。呢樣嘢叫波子，係用玻璃呢種材料整噶。佢喺度講緊咩啊？佢話遙遠星冇辦法製造到玻璃，以地球嘅講法，甚至值錢過鑽石啊！哇！咁樣嘅話，作為地球同遙遠星之間嘅友誼見證，我叫你專登飛過嚟，就係想送呢啲波子俾你啊！你哋做咩咁嘈啊？